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Miss 啦啦啊！我今日又嚟同大家分享翻我退休生活啦。咁我都要重申啦，我嘅分享係好個人化嘅，未必適合你。咁我只係做翻自己嘅一個記錄啦。咁今日係2025年嘅11月7號啊。咁琴日咧就參加咗我女嘅大學嘅畢業典禮啦。咁由朝搞到晚，所以咧就冇時間去到記錄翻。咁今日咧就記錄翻琴日2025年11月6號。我女喺香港中文大學嘅畢業典禮嘅內容啦。咁琴日咧就由朝咧就搞到晚啦。咁咧就因為香港中文大學咧佢哋有個特色嘅，咁佢哋有分一啲書院制啦。咁亦都上晝咧10點鐘就開始咗，即係全部學生嘅頒授學位嘅典禮啦。咁然之後下晝咧就係書院嘅畢業典禮嘅。咁今年咧就係2025年啦，就係中文大學嘅第95屆嘅畢業典禮。咁咧我女咧就係崇基書院嘅，咁就係第71屆嘅畢業典禮。咁中文大學佢嘅特色咧就係有兩個畢業典禮，咁亦都係咧睇翻係佢哋大學咧係真係好關顧學生啦。咁就係為學生預備兩個嘅畢業典禮嘅。咁動用晒即係全個學校嘅人力物力啦。咁我哋作為家長咧，真係真心感謝學校，為學生啦就提供良好嘅教育啦，同埋咧就係關愛佢哋嘅。咁喺畢業典禮裏邊咧，少不免咧都係有致辭啦。咁喺崇基書院裏邊安排嘅嘉賓咧。咁佢就係社會知名人士啦，政府高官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佢一出場咧，介紹自己嘅時候咧，就話雖然院長咧就講咗佢好多銜頭，但係佢話今日咧在座學生淨係記得我一個身份就得啦，我係你哋嘅大師兄，我係1980年畢業嘅某某咁樣。咁我覺得佢真係好親切啊！咁佢個講話嘅內容咧，亦都係好有心思嘅。咁佢就以翻崇基書院嘅即係校訓啦，就係去到鼓勵翻所有嘅同學啊。咁就叫做止於至善啊。咁佢話每一個都係動詞嚟㗎，所以咧係要有行動力。咁咧就多咗一步去到服務別人。咁佢喺佢嗰個嘅政府嘅工作生涯裏邊啦，係點樣係大膽去多做一步啦？佢都有一日去到分享翻俾啲師弟師妹聽嘅。咁我哋亦都即係感受到佢嗰個嘅活力啦。而家雖然佢喺政府度退咗休啦，但係佢仍然咧係即係活躍於公職啦。咁即係好多謝佢嘅分享啦。咁我哋咧作為家長嘅咧，亦都係感受到佢嗰種嘅親切啦，同埋佢個使命感嘅。咁希望咧即係所有嘅同學啦，聽到之後啦，亦都包括我嘅女啦，聽到之後咧，就係喺未來以堅忍嘅毅力去到服務別人，多走一步。咁咧就係去到唔單止服務別人啦，亦都係咧就係令到自己獲益㗎。咁我哋琴日咧就係都有個小插曲㗎。咁因為頭先講啦，中文大學好大㗎嘛，咁咧佢哋有校巴咧就係安排咗俾家長啦嘛，學生啦就接送佢哋去咧唔同嘅會場㗎。咁當我哋咧上咗校巴之後咧，就由呢一個嘅山頂啦，就落翻去山下啦嘅會場嘅時候咧，咁就聽到司機就同站頭嘅職員講啦。哇！你幾時安排人嚟睇我啊？我5點鐘食咗嘢之後早餐到依家未食嘢，我好肚餓啊！咁我就同我嘅老公啦，同埋阿女咧就商量咗之後咧，就話不如我哋試下將手上啱新買嘅午餐啦，其中一份嘅麵包咧就係俾司機啦，睇下佢要唔要啦。咁都作為一個感謝嘅行動啦。咁最後即係司機當然冇要啦，但係佢笑得好開心啊。咁我覺得都係喺呢個互動裏邊咧，我哋係即係尊重翻佢啦，同埋欣賞翻佢啦。最後就同佢講聲辛苦你啦咁樣樣。咁即係我希望我女即係都係知道我哋屋企嘅家庭教育啦。
咁我都相信佢係學到嘅。咁我哋要即係無論係對任何階層嘅人啦，咁佢哋係服務我哋我哋都要識得去欣賞啦，同埋咧發自內心嘅即係感謝咯。咁我亦都希望我女咧就將來咧就係即係識得服務別人啦，亦都係尊重別人欣賞別人咁樣樣啦。咁正所謂咧就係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。咁我希望咧我女咧都係可以學得到啦。首先修身先啦，然之後就齊家啦。咁至於能唔能夠治國平天下咧，就相信機會唔大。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做好我哋自己嘅本分，咁咧就係修身齊家，國泰民安。咁我哋咧就係即係係我哋作為家長對即係子女嘅一個嘅期盼啦。咁我相信個女都做得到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就即係錄影咗琴日順基書院咧為同學預備一個環節啦，就係佢哋嘅傳統有一個嘅拋帽嘅儀式啊。咁我就送俾阿女啦。咁阿女，我希望咧就係呢個拋帽嘅儀式，將來你睇翻嘅時候咧，都係一個美好嘅回憶，令到你嘅動力咧繼續去前行噶。咁我亦都係希望咧，就係呢個頻道嘅觀眾啦，即係會感到幸福啦，沒有恐懼嘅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而家欣賞下呢個嘅拋帽儀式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